自16年度嘅中文週咧，即將喺下個星期開始啦。本年度嘅主題咧係好學，我會喺今日嘅專題分享之後咧問一條問題，咁請大家咧細心留意下以下嘅分享咯噃。好學咧即係喜歡學習嘅意思，孔子咧其實咧就係最好嘅例子啦。當佢知道咧晉國樂師咧雙子嘅琴藝高超，佢就不惜千里迢迢咧去到晉國向雙子求教。《論語》咧曾經講過：敏而好學，不恥下問。孔子嘅弟子子夏咧亦都曾經講過啦，每日咧知道所未知嘅，每月復習已經識嘅，已經可以講係好學啦。換句話講咧，所謂好學就即係對學問咧有尋根究底嘅精神，努力不懈，持之以恆咁樣學習。其實咧由古到今咧，好多人物嘅好學精神咧都值得咧我哋去學習嘅。我哋咧佢哋縱使咧係遇到困難，其實都會想盡辦法咧去爭取學習嘅時間同埋機會。相信咧大家咧都聽過咧蘇秦呢個人物，不如先睇下以下嘅片段先啦。蘇秦係戰國時期著名嘅縱橫家。最初佢喺秦國向秦惠王推薦佢嘅連橫計策，希望能夠藉此獲得秦王賞識而獲得一官半職。但係蘇秦上書10次都得唔到秦王接納，直到身上嘅黑色貂皮大衣着爛咗，盤穿用晒，就唯有着住破舊嘅草鞋返到家鄉洛陽啦。娘子，我返嚟啦。大嫂，我好耐冇食過嘢啦，可唔可以煮飯俾我食啊？吓？冇米咯，冇柴喎。爹娘，孩兒返嚟啦。唉，我嘅妻子唔將我當做丈夫，大嫂唔當我係叔仔，連父母都唔將我當做兒子，都係我唔好，我應該發奮圖強，再接再厲。蘇秦並冇自暴自棄，決心鑽研《太公陰符》呢部兵書，細心揣摩其中嘅謀略。有一晚，蘇秦讀書讀到深夜，十分疲倦。唔得，差啲瞓着咗，要諗個辦法先得。於是蘇秦拎咗一支錐，刺落自己嘅大腿嗰度。好痛啊！哇，睡意全消啊！每晚蘇秦就用呢個方法去到驅走睡意，流咗好多嘅血都在所不惜。好，我已經研究好《太公陰符》呢本書，而且將以前嘅策略改良為合縱。而家就由我將呢個新嘅策略推薦俾六國，等佢哋一齊去抵抗可惡嘅秦。蘇秦咧發奮苦讀嘅故事咧，淨係教曉我哋咧堅持不懈嘅道理。除咗咧蘇秦之外咧，唔知同學仲知唔知道東漢咧有個叫孫敬嘅人物，佢咧都好中意讀書嘅喎。孫敬咧成日咧都讀書咧讀到好夜，佢為咗咧怕自己讀到好攰咧會瞌眼瞓，於是咧就用一條繩將自己嘅頭髮咧綁喺屋梁上面，一唔小心咧瞌眼瞓嘅時候咧，頭髮就會被繩咧扯住，痛咧佢就會醒啦。佢嘅刻苦讀書咧，後來咧就成為東漢嘅學者。其實現代人咧夜晚讀書咧其實好方便嘅，只要開眼燈咧就可以讀書啦。咦？但係咧古代嘅貧寒之士咧，縱使好學咧，但係由於咧家貧咧就要諗盡辦法，就好似咧鑿壁偷光嘅故事一樣。西漢咧大文學家開衡咧勤奮好學，但屋企咧就冇蠟燭啦。鄰居咧有蠟燭，咁但係咧啲光咧又照唔到佢屋企喎。於是咧開衡咧就喺個牆壁上面咧鑿咗個窿，就將咧鄰居嘅光咧引到佢屋企，就可以咧喺夜晚讀書啦。
除咗咧康衡之外咧，我哋咧喺南北朝時期咧有一個咧叫做江拔嘅人啊，喺細個嘅時候咧屋企咧係好窮，只係能夠咧幫人咧用刀削木鞋底咧嚟到維持生活。江拔咧非常之咧中意咧讀書嘅，日頭嘅時候咧就要工作，於是咧就利用咧夜晚翻到屋企之後咧繼續讀書。由於咧冇錢咧買油咧嚟到點燈，於是咧就利用咧有月光嘅夜晚咧嚟到讀書啦。但係咧月光會移動㗎嘛，咁所以咧每當咧讀到月光咧往西斜移動嘅時候咧，江拔咧就會搬一張梯咧靠喺牆腳下，然後咧就企喺梯子上面咧去到睇書。隨住月光咧逐漸向下移嘅時候咧，佢就一級一級咁樣爬高咧，直至到爬到咧屋頂為止嘅。東晉嘅車胤咧自幼亦都聰明好學，家境咧好貧寒，常日咧都冇油燈咧去到點燈去到讀書，咁於是咧喺夏夜嘅時候咧就捉一啲嘅螢火蟲咧愛嚟照明夜讀啦。車胤咧借住螢火蟲咧發出嘅微弱燈光咧日以繼夜咁樣苦讀，最後咧都成為一個咧好有學問嘅人。最後咧，唔知道同學有冇聽過咧牛角掛書嘅故事咧？呢個故事咧就係講咧李密喺幼年嘅時候咧放牛咧嘅時候都不忘讀書嘅喎。李密咧喺細個時候放牛，有一次啦，佢騎住牛出門嘅時候咧，就將書咧就掛喺牛角上面，邊行邊讀。隻牛咧慢慢咁樣行嘅時候咧，有一次佢睇得好入迷，咁啱咧就撞到咧宰相楊素經過佢嘅附近，於是咧就知道咧原來李密咧係好有見識，亦都好有氣度嘅噃。最後咧就將佢咧加以提拔任用。其實而家我哋咧成日聽啲嘅四字詞語或者典故咧，其實都係同咧好學係有關嘅，包括咧負身讀書、大經而從、焚高繼偉、十年寒窗嚇。其實頭先我講嗰四個詞語咧，都係形容咧勤奮力學嘅自學精神嘅。正所謂咧，知不足者好學，此下問者自滿。人貴自知，學貴有恒。追求學問咧係一輩子嘅事。開卷有益咧，淨係提醒我哋咧喺浩瀚嘅書海裏邊咧，就能夠豐富我哋嘅學養，擴闊我哋嘅視野。宋代學者咧黃庭堅咧都曾經講過：士大夫咧3日不讀書，則以理筆交於空中，對鏡各面目可憎，對人則語言無味。古人都講過啦，腹有詩書咧氣自華，希望咧同學可以好好把握咧每個求學問嘅機會。至於宋元明清近代甚至現當代有邊啲好學嘅故事咧，就留待下星期由劉家魯老師同埋林純一老師咧同大家分享啦。至於中文周嘅活動嘅詳情，亦都留意咧下星期一嘅電視台宣傳。今日嘅問題咧就係問邊一位人物影月讀書呢？知道答案嘅同學，麻煩填好派發嘅問題紙，然後咧喺試色嘅時候咧就交去307室嘅收集箱。我哋咧會抽出10位答中嘅同學，而答案咧就會張貼喺自修長廊嘅壁布板。咁今日中文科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